喺福州去三坊七巷係好方便嘅。我哋搭1號嘅地鐵去東街口嗰個站落車，哇！一上到個站，見到四圍嗰啲柱咧，有好多好靚嘅金魚嘅照片喺度，真係令人眼前一亮啊！出咗地鐵口之後，行6-7分鐘就去到呢個景點嘅門口啦。哇！門口呢兩棵大樹真係令人矚目啊！一經過呢個牌坊，一轉入去就見到景點嘅介紹。我哋啱啱嚟到嘅時候，見到一個小學生係為旅客喺度介紹呢個景點喎。福州呢一個三坊七巷呢，原來係中國保存得最完好嘅歷史文化街區。沿住呢條主要嘅大街，右邊呢有3個叫做坊嘅地方，左邊呢就有7條巷，都係一啲明清時代嗰啲有名嘅人、達官貴人喺度住嘅，所以你見到有嚴復嘅故居啊咁樣。除咗名人故居之外咧，呢度亦都有啲好得意嘅店鋪嘅噃。嗱，譬如呢間叫上上籤，裏邊啲裝飾都幾得意噶，好有趣，好有創意嘅。譬如呢個公仔側邊嗰隻狗咧，你唔好以為佢係假嘅噃，門口又有隻貓喺度歡迎你。嗱，呢度一睇就知道係塔巷啦。除咗名人故居之外呢，呢度亦都有美術館㗎，有畫展㗎。嗱，呢個就係錦衣坊啦。
樹就喺呢度啦。呢棵心形樹咧，係由一棵樹俾啲工人咧剪成佢成為心形，喺呢條街嘅兩邊都可以睇到佢係一個心嘅形狀嘅。